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節 TV Channel， 我係節目主持人阿東。係啦，阿東咧今日依然嚟到係錦繡國際花城嚇。咁錦繡國際花城咧，我哋營圖節咧呢3日之內，我哋成交咗8套咁多嘅，係啦。咁8套裏面咧，咁當然啦，肯定係有阿東一套啦，肯定係少唔到噶啦，係嘛 ？OK， 咁呢個粉絲朋友咧，即係從大看成交以及到成為朋友啦，咁佢都俾咗好多一個意見俾我啦，同埋呢個教我更即係俾個意見我點樣去更詳細咁介紹翻俾香港朋友啦。咁我首先咧多謝呢位粉絲朋友啦OK， 咁啊回顧翻啦，我哋阿東而家身處咧就係我哋錦繡國際花城4期4區在售嘅呢個工地情況展示咁俾大家啦。OK 啦，咁嗱呢幾日我哋成交嘅咧，基本上係115平方嘅3+1戶型4房，係直線睇到湖景㗎。咁相信咧如果想睇到呢個示範單位嘅咧，可以睇翻阿東上一期嘅視頻錦繡國際花城嘅。OK， 今期咧就會更詳細咁同大家去介紹翻我哋目前每個則數睇到嘅 view 係點樣。我哋在售嘅面積咧係有8棟啦、10棟啦，同埋少量貨源嘅11棟同埋12棟啦。咁在售嘅則數咧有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啦，108平方3+1戶型雙露台嘅4房單位啦，以及115平方嘅3+1戶型4房2廳2衛嘅，以及我哋最大則嘅咧就係135平方4房2廳2衛雙露台。咁可以睇到湖景嘅咧有11、12棟嘅01、02單位啦，108平方係斜住咁樣去睇呢個湖景嘅。咁同埋10棟01、02戶型咧都可以更直面咁樣睇到呢個湖景嘅。10棟01、02戶型咧係115平方嘅，亦都係我哋賣得最好嘅一個戶型啦。8棟135大4房，呢個景觀亦都係可以更直觀咁樣睇到湖景嘅。咁睇唔到湖景嘅則數咧，喺11、12棟嘅89平方啦，同埋10棟嘅89平方啦，以及8棟嘅108平方嘅呢3個戶型咧，呢兩個戶型咧係完全睇唔到呢個湖景嘅。咁我佢睇嘅咩景觀咧？嗱，可以睇到啦。首先我哋先從11、12棟開始睇啦。我哋11、12棟嘅89平方咧，直線係東南朝向，唔係西南朝向咧，佢係睇翻園林景觀嘅。咁佢呢個樓間距嚟講嘅話，係相當之開闊啦。阿東大概預計嘅呢個樓間距咧喺400米左右嘅。睇翻園林景觀，其實呢個 view 其實都 OK， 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睇唔到湖景，冇錯啦。雖然佢係睇唔到湖景，但係佢個價格嚟講嘅咧係相當之高性價比嘅。咁講緊89平方咧，92萬就可以攞低㗎啦，而且真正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係啦。咁全屋嘅家私家電31件套啦，都係交樓標準嘅，係啦。咁再更詳細咁睇翻，再睇翻我哋8棟135平方呢個單位先。咁135我哋直面望到嘅咧就係5期啦，已經交樓啦，可以睇到啦，呢個入住率都係相當之高噶啦。咁135顧名思義啦，亦都係樓王單位。咁睇出去嘅環境嚟講咧，呢個湖景係更直觀嘅。直接就係喺樓下。咁其實喺呢個咁靚嘅湖景嚟講，阿東建議咧，咁有啲朋友就可能會問，樓層高啲好靚啲定係樓層矮啲靚啲咧？咁阿東建議咧，呢個咁靚嘅湖景，選擇嘅樓層咧，6樓至15樓之間，呢個望出去景觀係最靚嘅嚇。OK， 我哋而家喺工地咧就展示俾大家先。咁阿東再去沙盤咧更
詳細咁同大家介紹翻。OK，等陣見。OK，咁各位觀眾朋友，咁阿東咧嚟到呢個沙盤，再同大家更詳細咁講下啦。因為啱先喺工地咧，可能好多朋友仔咧會覺得冇咩概念啊。咁但係而家直接喺沙盤更詳細咁展示俾大家睇啦。咁啊，我哋而家在售咧就係8、10、11、12棟嘅。咁11、12棟咧呢個貨量係比較少噶啦，係啦。咁啊，再次講翻呢個方位先啦。咁我哋89平方嘅咧就係03、04單位啦，咁啊睇出嚟嘅視野咧係相當之闊嘅，咁有400米左右嘅一個樓間距啦。咁啱先阿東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即係啱先喺呢個位置咁同大家展示嘅。咁目前可以睇到湖景嘅單位咧，嗱可以感受一下。咁嗱，我哋11、12棟啦，咁01、02單位咧就係108平方嘅，咁雙露台咧咁。呢個露台咁望出去嘅湖景咧，係有少少咁樣嗱，斜住咁睇呢個湖景嘅，咁都可以睇到湖景。但係呢個戶型嚟講嘅話，都係相當之 OK 嘅。咁畢竟佢都係雙露台啊嘛。咁係嗱，睇翻我哋115嘅01、02單位啊，咁可以睇到啦。嗱，呢個咧01單位咧就望湖景又比較直觀啲啦。咁01單位佢亦都係呢個單邊位嚟嘅，咁睇出去嘅視野當然都會靚仔好多啦，係啦。咁佢呢個89佢係睇唔到湖景嘅。睇翻園林咧，佢其實咧，佢園林嘅嚟講嘅話，都係做得比較 OK 嘅。咁我哋成個金沙國際花城咧，佢主要嘅咧，亦都係品質為主啦，呢個景觀為主嘅。咁我哋有一個300幾畝嘅湖景，咁相信好多開發商如果有300幾畝個地嘅話，佢可以起非常之多啦，起碼起個10幾20棟啦。咁喺錦繡國際花城佢係唔會嘅，咁佢寧願捨棄呢個300幾畝嘅地去打造呢個湖景，佢都冇起樓。所以呢個咧就係開發商佢嘅初心就係咁樣啦，打造更舒適嘅環境俾到大家。咁嗱，如果係價錢啦，咁價錢呢方面佢咁如果係價錢呢方面咧，咁當然啦就係89會比較具有性價比啦。咁有啲朋友就可能會覺得我喺屋企睇唔睇到湖景冇咩所謂啊，反正我落樓散步可以睇到就 OK 㗎啦，咁就可以揀翻呢個89平方咯。咁如果係想喺屋企可以睇到湖景嘅話咧，又想積數大啲嘅話，咁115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嚟嘅。咁佢而家目前嘅價格咧，亦都係相當之優惠啦。我哋認同至成交咗咁多套，咁當然呢個價格嚟講嘅話係相當之有優勢嘅，無論折扣啊同埋呢個優惠政策有一定嘅說服力㗎嚇。係啦，咁如果係有朋友家庭家族比較大嘅咧，咁平時都係2台7人車翻嚟啊，或者2、3台車嘅人翻嚟咧，可以選擇呢個8棟01、02單位嘅135平方呢個戶型嘅，係相當之大嘅。咁如果係想睇翻呢個室內嘅佈局咧，可以睇翻阿東上2期嘅視頻，錦繡國際花城嘅呢個會展示到俾大家啦。係啦，咁再同大家總結翻啦。錦繡國際花城目前在售嘅價格先啦。均價咧喺11000幾嘅，咁佢嗱精裝交樓啦，家私家電都送埋俾你啦，係啦，而且咧我哋小區佢呢個配套亦都係相當之成熟㗎啦，咁唔係話以後會有乜嘢，而家我哋目前小區嘅底下嘅商鋪咧相當之豐富嘅，無論你係新鮮超市啦、生活超市啦剪髮啦，係咪剪頭髮啦，同埋呢個平時想食啲便餐嘅粥粉麵飯啊，咁樓下就有香港嘅尖沙咀茶餐廳啊，同埋呢個豬腳飯啊，同埋其他呢啲可以滿足到日常即係便餐咯。如果係想食飲早茶嘅情況下嘅話，可以搭公交車
2個站嘅情況就可以去到呢個一之萬啊，同埋海鮮島大酒樓啊，同埋呢個大興酒樓啊，都係相當之近嘅。咁醫療配套嗰方面咧，喺我哋國際花城咧，坐車亦都係只需要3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坦洲醫院啦，係啦。咁講翻呢個價格方面先啦，咁價格方面係11000幾嘅單價，咁11000幾嘅單價咧係呢個115平方㗎啦。咁如果係89平方嘅咧，呢個單價仲會低啲，係最低嘅咧可以做到9000幾蚊嘅。當然啦，9000幾嘅情況下，呢個精裝啦，同埋呢個家私家電的亦都係少唔到俾大家嘅，係啦。呢個小區直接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如果係想度假或者退休啊養老嘅呢個環境，你哋會唔會值得考慮呢？如果想了解呢個錦繡國際花城更詳細嘅資料呢，上方 WhatsApp 翻俾阿東，阿東會更詳細咁同你分析邊個戶型適合你。係啦，今期分享呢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